博弈論今天講的一個財經的話題就是這個康宏事件，因為剛剛那個的股東會就鬧出風波了。另外一方面來講，其實就剛剛這個的之前風眼中的一個人物曹貴子呢，和兩名的即是前高層都在法庭那裡原本就是被告的，就是罪名就是包括這個串謀詐騙和公司董事作失實陳述等等啦。就法官連錦雄就在區域法院就判了三個人都是全部罪名不成了。周顯，咁啊，你係財經嘅白曉生，咁啊，對呢啲財經嘅八卦咧，我相信相當之熟悉。有冇啲消息可以同我哋分享下？佢單單嘢其實一路都唔夠料高嘅，咁所以曹貴子咧，佢第一次嘅時候咧係採係告佢 no case 嘅，佢想自佢唔係告佢 no case， 佢係想自己唔答辯嘅。他自己不答辯的直情，所以是他不答辯的意思，就是他有一個官司贏曬的。點知到了最後，竟然不是當庭釋放，即係他是有少少，即係本應是以為 no case， 直情係放的。咁所以本應他哋的贏面是很大的。咁佢當然佢翻到嚟有名字啦，即係佢當初嘅時候在澳洲翻嚟會有名字啦。然之後佢都明智咁同政府講，佢直情當時嘅時候同檢控機構講嘅，佢話。我而家逼你，佢逼佢，你過咗咁耐啦，你一係告我，一係放我。咁佢哋證監同埋廉政公署就係、是，哦咁啊，咁告你啦。嗯。咁結果做咗大龍鳳出嚟，結果就告唔成。即係其實本身佢本身個證據已經係好強噶啦，佢哋，所以一路都樂觀。當時嘅時候，佢以為 no case。然後結果不是 no case 的時候，即直情是證據不足，當庭釋放，不用審那單，因為你不作答辯的意思就是說他覺得贏了你已經，要審的時候都可能是有些失陣都沮喪了一陣子，但是結果都是終於判他無罪。失陣的情況是怎樣？你如果你選擇不答辯的話，你就是覺得自己贏了，你才不答辯嘛。如果你證據不足，根本就不想就不需要答辯的機會，他以為是在 再上個 stage 已經放了、所以結果打到這個 stage 的時候，當時的時候他都覺得有些失望。其實名人面對官司和一般人更加不同，就是壓力更加大，因為出名嘛。你所見的金融圈呢，其實即久不時就有這樣的消息，久不時就有這樣的官司，其實即是不是都這個圈來說呢，都是即是英雄地是非地就容易惹這些事情？因為很多時候你做一些的金融的操作呢，你是很 borderline 的，即是說你其實做生意都很 borderline 的，即是說如果你不做很 borderline 的，你就賺不到 borderline 的錢咯。即譬如說你說是譬如你說是做 Bitcoin，咁你當然要 borderline 啦，或者甚至當初嘅時候你做美容，做美容嘅時候你收曬人哋嗰啲 prepay 咗先，然之後嗰啲 prepay 嗰啲咧，你到最後你唔知點處理嘅，但係收曬啲 prepay 先。咁好多種手法其實咧都已經係，但係結果嗰啲人發咗達啦，即係現代美容啊，咁結果發咗達啦，即係你碌咗50次，碌咗幾多個療程先，即係嗰啲。咁但係你一定係做一啲從來冇人做過嘅嘢，咁你比較容易啲能夠去賺到錢咯。即係話你夠膽去闖關，即係等於霍英東佢哋發明，等於霍英東發明咗硫化，分個業權出售，咁嗰啲算唔算咩？譬如硫化咁收錢，咁佢其實係闖緊啲法律嘅問題嚟嘅。呢啲賣硫化都係咯，你未起好你就買，咁你執咗點算啊？係咪先？咁其實我哋面對咗好多都係呢一啲咁嘅問題，只不過我哋唔覺，我哋 take it for granted 啫。其實好多先言發咗達嘅，佢哋已經係一啲走咗法律難問題，係做啲從來冇做過，都唔係能夠檢驗檢證到係唔係合法嘅。嗱，你講緊咧就令我即刻諗起咧，呢一個猛起金服啦，或者咧一啲嘅香港而家所謂嘅虛擬銀行，佢哋都係用一啲咧新嘅經營方法咧去做。咁咧就嗱，佢哋咧基本上其實而家都係即係大家都知啦，佢哋都係照樣合呢個金管局嘅發牌條例啦，咁啊俾佢哋去繼續經營啦嚇。咁但係咧，確實呢一啲嘅做法咧，就真係影響到一啲嘅傳統嘅持份者嘅，係例如銀行。即刻嗱，幾年前咧我都好記得，嗰陣時銀行話要加嗰啲咁嘅各類型嘅費用嘅時候咧，就大大條道理就話好高成本。點知而家嗰啲虛擬銀行一出咧，幾間大銀行都即刻全部咧都唔收費。
咁呢一個嚟講，係咪真係見得到就係話，如果唔係有呢一啲嘅 pioneer 嘅話咧，其實咧嗰個行業咧到最後咧，就算你話有十間、八間、十零、廿間嘅競爭者、持份者都好咧，其實佢哋都唔會諗住。我哋咁諗咯，唔啊？銀行本身出嚟就係一個騙局嚟嘅，銀行就係一個騙局嚟嘅。我而家存啲錢喺你度，以前啲人存啲金喺你度，你將你啲金咧就借出嚟俾人收息，咁咪咪騙局啊？只不過後來嘅時候，你將個嘢大家回憶唔係喎，即係都得喎，政府將個嘢規範化啫嘛。銀行嘅出現已經係一場騙局嚟㗎啦。咁所以基本上就每一個人，每一個商業嘅人，你究竟闖翻嗰樣嘢算唔算法？你一定所以會牽涉到一啲好多咁嘅問題。嗱，周顯，我就確實係唔認同呢個講法嘅，因為如果你話銀行係一個騙局嘅話，佢就真係好叻啦。點解我咁講呢？銀行如果俾你講到形象咁差，又點會大家將佢？吞到變咗所謂嘅百業之母咧，佢梗係一騙局啦。但問題就係，所以到就你吞到百業，所有形象好差嘅，所有形象差嘅後來邊個百業局？形象最差嘅係咩啊？知唔知？唔知。皇帝殺好多人，個朱元璋做皇帝，百人之王啊，全世界追王。形象最差嗰個就係朱元璋啦。咁嗰啲突然間去咗朱元璋，唔係啊！你而家講點樣形象最差嗰啲贏噶嘛？你講緊形象最差嘅嗰個咪一係造反，一係做皇帝咯。嗯。咁就成王敗寇啫喎，就係成王敗寇，即係銀行就咁樣，銀行本身你都話咗，你存啲錢入嚟我度，我借咗去收息，嗯，咁形象仲唔差，仲唔係騙局？喂，咁唔係喎，嗱，我又想講，我哋理性都要諗啊，銀行喺一個嘅正常運作情況底下。佢管你嘅舊錢嘅時候，佢都俾活期利息你噶嘛？你而家講緊，你將舊錢擺喺屋企嗰個籠底嗰度係冇。你而家講緊，你而家講緊你嘅規範法，即係知唔知以前嘅時候喺五百年前嘅一千年前嘅時候點做㗎？即係仲有一個調錢嗰陣時啊？嗰啲咪騙局咯，後來騙局咗，變咗規範化啫嘛。全部都係最初嘅時候騙局，後來變咗規範化啫嘛。根本銀行本身就有騙局，所有呢啲出嚟嘅時候，根本上嗰、那個我諗你講緊係以前咁係咯，佢咪轉咯，就唔係而家唔係啊。所有嘢初發明嘅時候都騙局嚟嘅。我幫你兜緊啊，大佬。唔係，咪真係兜我講明咗啦。銀行本身就係、是、初發明嘅嘢就係騙局，就係、是、咁簡單。所以啲人就係闖緊，即係話第一個發明咗匹配咗嗰啲叫做美容療程嘅，就係轉頭咁。如果咁信用卡係咪我哋騙翻銀行咧？我哋買咗嘢唔使俾錢住喎，佢都幫我俾咗喎。啊咁講好唔好？咁就梗係唔係啦，係因為佢騙咗個餐廳嘛。佢有賺到咩？佢有賺到錢咩？佢係空手道嘅啫嘛，佢係呃咗餐廳，其實空手道如果唔得嘅話，如果上家開始嘅時候，佢嘅自己破產收場，只不過 Dennis 佢都就做到，即係做起咗啫嘛。到最後，所有你都係走 borderline 嘅嘛，所有你都係走中間條路線嘅嘛，你覺唔覺？但係如果你咁講嘅話咧，其實好多金融產品咧，股票啊、債券啊嗰啲，全部一講個信字嗰啲，你都當開。因為如果從你嘅邏輯嚟講，逢一樣嘢，我要先俾一個嘅價值嘅嘢你嘅話，然後你最後先至俾翻一啲嘅 benefit 我咧。呢、这、一個你覺得是我已經講咗，即係唔係你聽唔聽到我個邏輯係講乜？我個邏輯唔係話嗰啲係騙局，而係話如果你認為嗰啲嘢所有一樣嘢先行嘅時候，你都最初嘅時候都有騙局成分嘅，只不過後來變咗規範化啫。所以你但係咧贏錢嗰堆人咧就係話你夠膽估一樣嘢嗰個模糊嘅灰色地帶，你夠膽衝，而嗰個衝嘅機會咧係有機會坐監，亦都有機會成功嘅。但係嗰個機會係一個borderline嘅情況，唔係講緊你嗰個論調，我嗰個論述係咁樣嘅。初初發明銀行嗰個到到最後佢成王敗寇成功咗，咪咪騙局咯。如果到到最後佢到到就大量嘅時候發明咗呢樣嘢，大量可以執笠嘅時候，跟住政府捉曬錯。咁咪騙局咯，到就咦唔係話大個撚就錯啦，跟住之後慢慢去規範化，啊跟住之後可能咧到就做咗轉咗大擠提，原來即係爭 10% 就剩翻俾咗90% 規範化咗佢啦，咁咪騙局咯。咁螞蟻今次呢個事件係咪其實即係話政府為我哋好，咁所以佢再從長計議，再諗清楚，就唔想我哋有任何嘅呢個損失咧？螞蟻係好複雜嘅問題，就唔係呢樣嘢啦，又另一樣嘢啦。係螞蟻就或者係好大局，因為而家到呢個個環境咁複雜。我只係因為我從從位置講起，即係佢做有啲係進取咗啲，而嗰啲嘢咧係 borderline 嘅，
咁所以佢會做就會係就會係究竟嗰樣嘢算唔算係咧？咁即係之類咁嘅問題係你永遠有一個咁嘅狀況發生。嗯，係啦，但係我都唔係指佢有 case， 我都冇大約睇過曬啲資料啦。但係我只係咁講，好多人好多企業家都係會發生呢啲咁嘅問題。嗱，所以咧，我哋咧係唔能夠評論案件嘅。咁啊，只不過咧，完咗可以，完咗可以。咁但係咧，我哋咧就希望咧，從一啲嘅所謂營商嘅經營法則裏邊咧，去睇一睇咧，究竟個社會嗰個嘅發展係點樣樣，個經濟啊，或者一啲潮流啊，營運上邊嘅一啲嘅方向咁樣樣。今日咧。同大家咧就傾到呢一度啦。